因為呢幾日落完紅雨、黃雨，個間大水就係一定㗎啦。所以我請嚟嘅朋友都係高手中嘅高手，我自己係最尾嗰一個。講多幾次，我絕對唔鼓勵大家喺咁嘅狀況之下去行澗，因為水流急、衝力強，我哋好容易俾啲水沖走，同埋我哋間鞋一定要非常之抓地。同朋友又去橫涌啦，好開心啦！最主要係想見下朋友嘅啫，同埋放假啊嘛。今日嘅水勢咧，比6月21號就漲咗好多，你見到佢都升晒上嚟，所以我哋今日一定要更加小心啊！嘅水真係猛好多，我哋都唔敢喺下邊嗰度過，睇下邊邊有冇位入去。睇晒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行啦。好靚，今日睇水都唔錯。入水就唔係幾咁啦，係非常之大水啦，但係亦都好熱喎，所以我都係浸咗喺水嗰度。哇，好犀利啊，好誇張啊！我哋一路上去都係嘻嘻呵呵，係超級大水啊！前面已經係3個瀑啦，去緊。好，佢哋喺右手邊嗰度上去，我哋都係照跟。呢度好靚啊！我記得喺呢度影到相，而家都係變咗水澤，水嘅王國。好。哇！睇幾靚。見到啊！見到。今日嘅主角唔係龍珠瀑，唔係樓台瀑，而係呢一個不知名嘅瀑布，真係只有大水先見得到。龍珠瀑又嚟到龍珠瀑，明顯係比上次係更加大水嘅。就係回望，我哋喺龍珠瀑嗰度，今日都冇乜人，可能因為好大水啦。今日我哋唔去上層嘅瀑布啦，嗱你都睇到，呢個就係上層嘅瀑布咯，我哋好驚啊，唔敢落去。就
我更加驚，啲衝力咁鬼犀利。經常我哋影相嗰啲朋友都啱嘅。喺上邊啦，好多水啊！上面都係水壩，好多水。好大水，水壩嗰度而家係。雙碧潭啊，去咗。唉，頭先我濕咗個相機，而家要用手機影相。我都嘗試喺呢度游水，但係水嘅衝力呢係大到將我捲入個水底度啊！所以你而家見到嗰啲喺度游水、跳水嘅，都係高手中嘅高手。好大水，而家諗緊點？泰國好大水今日。雙伏啦，叫做多伏啊！橫崖多伏，你睇呢條橫崖。好，佢哋喺左邊呢度上。非常之美麗，好大嘅，一路向前都係。好大水，周圍都好誇張。嗱，你睇喺對面有人游水啊！你睇下，清井潭，好大嘅潭。咩就好勁嘅啲水啊！係啦，但係今日都流動。係啦，好誇張啊！今日真係，哇！又嚟到水城站呢度。係最後一個景點，走得啦！開住下，我哋而家嚟間啦，我哋而家出間啦，咁我一樣咁靚啦。落完雨呢，天色就特別靚嘅，簡直係無敵無敵。今日真係比6月21號更加好玩。
出到去市區唔使講，梗係有飲茶吹下水啦。行間呢對身體有特定嘅要求，下盤要夠穩，平衡力要夠高，手力臂力都要夠強，咁先可以支撐我哋嘅身體升降同埋行過啲急流。一定要係有好強嘅安全意識，尤其是打卡嘅時候，一定要企喺安全嘅位置，咁樣先可以走得遠，行得開心。